今日我哋從大理古城到雙廊，咁佢哋之間呢，只不過係50幾公里啫，途中仲會經過喜洲古鎮同埋洱海嘅，所以如果你對喜洲古鎮係有興趣嘅話呢，係可以將佢納入你嘅行程範圍內嘅。話咁快，我哋係嚟到咗雙廊啦。咁雙廊其實係一個新崛起嘅地方嚟嘅，佢以前嘅名氣並冇而家咁大嘅。咁因為佢嘅地理位置比較優越啦，咁當地政府呢就將佢進行整改同埋大力促銷。咁雙廊已經變成大理地區一個比較熱門嘅旅行目的地嚟啦。你看這個花，你看。這是啥呀？絲瓜嗎？這是，是不是？咁整改前後最大嘅區別呢，當然就係呢條沿海嘅道路啦。以前呢度呢，各式各樣嘅民宿啊都有嘅，參差不齊。而家呢，基本上都變成一啲好完善嘅酒店或者係高級嘅民宿。同時呢度呢，當然係大打網紅牌啦。基本上網紅嘅酒店啊、網紅咖啡廳啊、網紅酒吧都係集中喺呢一頭噶啦。呢度呢，仲有碼頭同埋遊客中心，所以平時啲散客或者係團客呢都會集中喺呢頭。如果唔係疫情影響呢，呢個地方係真係車水馬龍嘅。咁如果天氣好啦，同埋遊客唔係咁多嘅時候呢，我覺得呢度都係一個幾值得過嚟度假嘅地方嚟嘅。呢度就係南照風情島啦，咁入邊呢係有個太陽宮嘅。咁我哋一齊嚟參觀一下呢個網紅酒店。咁呢度呢就係後院。前面當然就係配搭呢個無敵海景啦。咁呢個海景再加上呢個透明嘅玻璃儀，就係呢個網紅照嘅必備之物啦。哦，它这里一楼、2楼其实差别不大，因为它这里就对着外面的嘛，对。就是有个浴缸标配，看起来是。咁雙廊除咗沿海路之外呢，就仲有呢一條主幹道嘅。呢一條主幹道基本上係橫跨咗雙廊古鎮嘅。咁道路兩邊呢，基本上都係店鋪林立㗎啦，發展得都好成熟。如果你要揾一啲平嘅民宿呢，喺呢邊就可以揾到㗎啦。咁呢條主幹道呢，就橫跨咗整個雙廊古鎮㗎啦。話長唔長就話短唔短，2公里左右啦。咁如果你覺得2公里呢都係好長嘅話呢，咁其實呢度呢仲有呢個電車服務嘅，就係從村頭到村尾嘅，基本上招手即停㗎啦，就好方便。咁轉個彎，我哋就見到呢個雙廊嘅古戲台啦。咁喺雲南呢，好多古鎮其實都有古戲台嘅，就唔係雙廊獨有。咁古戲台呢，古代應該係攞嚟睇戲嘅，係咪？但係而家呢，基本上都係啲居民消遣嘅地方嚟啦。咁雙廊呢邊呢，就係屬於白族嘅地方啦，咁當然係有啲白族嘅居民喺度居住嘅。
但係我覺得隨住旅遊業嘅發展呢，本地居民應該係越嚟越多會遷出呢度噶啦，就好似麗江咁。然後屬於佢哋嘅本土文化呢，就會越嚟越快咁消失啦。咁剩下嘅基本上都係存在喺旅行廣告入邊啦。咁返嚟大陸啦，呢邊呢，無論係民宿或者係酒店嗰個消費呢，都較於濱海路嗰邊係會平啲嘅。咁所以喺呢度衣食住呢，都其實性價比係幾高嘅。咁兩旁大家都見到，其實係有好多賣紀念品嘅商店啦。其實佢哋賣嘅嘢呢，同大理都係差唔多嘅，所以我覺得基本上冇乜必要走嚟呢度嚟買呢啲咁嘅紀念品。咁行完雙廊呢兩條路啦，咁雙廊古鎮就行得差唔多噶啦，就係得咁大噶啦。咁如果你覺得無聊嘅話呢，咁呢度仲有另外一個熱門項目係專門為遊客打造嘅，就係呢個租車環洱海啦。咁如果你選擇淨係喺周邊嘅地區玩下嘅呢，其實你係唔一定要租車嘅，電動車都可以嘅。就好似我哋咁，租電動車都一啲都冇問題噶。當然而家好多嗰啲網紅車呢，都變成一個影相嘅道具嚟噶啦，所以就豐儉由人啦。咁位於雙廊呢一段嘅洱海呢，都有幾個景點嘅，亦都值得去逛下噶。我是誰？我在哪？我在幹嘛？我什麼都不知道。這啲風拂拂聲吹埋嚟呢，成個人都精神晒啊！逛完洱海，咁我哋就返嚟雙廊啦，仲可以欣賞一下呢度嘅日落添。这里就是双廊啦，然后这里有个海边的步道、散散步什么就挺舒服的。然后现在整个发展都很好，该有的什么都有了。反正我是觉得待着比大理要舒服啦。呢度就係沿海街道嘅酒吧區域，都係一啲酒吧嚟嘅。咁酒吧一定要到夜晚黑先至開始有啲人氣啦，大家見到。整體環境我覺得都算唔錯嘅。呢度除咗酒吧之外呢，仲有啲餐廳嘅。咁每一間呢，基本上都係有落地玻璃嘅海景位㗎啦。咁就先到先得。咁對於遊客嚟講呢，我覺得呢度已經係發展得好完善㗎啦。我哋今日嚟到呢，個人流就唔算太多嘅，所以呢個時分喺呢度行下都覺得幾舒服。一路過嚟啦，大家都見到各式各樣嘅遊客都有嘅。咁嚟得雙廊呢，基本上都係以度假為主噶啦，所以嚟呢度嘅遊客呢，都顯得比較休閒嘅。從呢度開始轉入嚟啦，呢度就係玉基島啦。咁呢個島仔呢，就唔係好大啊，但係全靠呢條橋仔截讓嘅啫噃。
因為佢呢條橋咧又特別短啦，咁顯得好似其實佢係同大陸接壤嘅一樣，但係其實佢真係一個島嚟嘅喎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下啦。又見到呢個曼陀羅花啦，咁呢個花咧喺雲南係好多有種嘅，喺雲南都好常見到。但係咧，如果係有小朋友嘅話，就要注意下，千祈唔好俾佢攞嚟食啦。因為呢啲曼陀羅花係含有少量毒素嘅，就算係攞手嚟掂咧，都係唔得噶。咁玉紀島呢度呢，因為佢嘅地理位置比較優越，所以亦都成為雙廊嘅核心地帶之一啦。坐落呢度嘅都係一啲比較高級嘅民宿或者係商鋪嘅。大家見到而家呢啲古鎮嘅門面呢，都裝修得幾靚，可以睇得出係花咗好多心思嚟裝修同包裝嘅。咁可能受疫情影響嘅關係啦。大家見到其實生意都係麻麻地嘅啫。咁有時路上見到嗰啲踎喺路邊嗰啲大叔大嬸呢，其實係為咗幫啲民宿或者係酒店仔拉皮條嘅。嗱，又即管嚟睇睇喺呢度嘅民宿究竟係點樣噶啦。什麼酒？這邊是直接的酒。這直接的就是水上的。樓上也是布局也是一樣吧？對，布局是一樣的。哦。大船，雙船的區的。別在水上的，沒事的。是啊。早上那邊日出，這邊日落下午。這個多少錢啊？這個有。這個350。350。記唔記得我哋喺上一集喺大理曾經都逛過一間差唔多風格嘅店，都係買一啲泰式嘅或者係印度式嘅飾品或者係衣服。咁雙廊古鎮呢一條短片呢，就差唔多到呢度啦。咁最後呢，仲有一條日落嘅延時同埋一張銀河嘅照片嘅。呢張銀河嘅照片係真係喺海邊路上面影嘅。當晚嘅天氣係真係好到不得了。完全係可以用肉眼睇到銀河嘅，咁希望大家鍾意啦。